嘢食嚟咗啦，卒之咧都係要埋呢個乾蒸啊。咁啊10蚊，啲麵豉醬撈過下嘅啫，我就轉頭香味，確實無話。哦，呢個就係個瀑布，好多人喺度唞涼，燒味添，同埋雲吞。Hello， 各位觀眾早晨，哇，太曬啦！咁我所在位置係順德。呢度係倫教，今日咧過嚟食排骨飯。哎呀，好翻少少咧，就揸住架車周圍去啦。不過今日咧得我一個人嘅，因為太曬啦嚇。而家外邊都已經係35攝氏度嘅啦。而家朝頭早差唔多9點。咁啊，講下呢個排骨飯先。其實順德咧係會有好多排骨飯，順德同埋中山都係好多㗎。咁順德咧通常就係乾蒸，咁當然唔係乾蒸嘅都有好不少。我認為喺順德呢邊食排骨飯咧，唔係乾蒸嘅排骨飯咧，最好就係我今日想去呢間叫品香。咁佢有2間店嘅，一個舊店，舊店咧之前同老婆去過，都覺得係非常之好噶啦。但係嗰邊咧停車冇咁企理。今日咧就過嚟呢邊新店試試佢，其實所謂新都唔係好新嘅啫。不過呢度比較有趣嘅咧，佢就係個工業園裏邊嘅，我附近都係一啲廠啦嚇。咁但係咧呢度有個好處咧，就離地鐵站非常之近，不過行路都係要12分鐘嘅。附近咧係好多排骨飯，佢哋應該係好中意食排骨飯嘅。譬如呢個啦，咁啊呢度咧隔離咧就係倫教站。咁啊3號線嚟嘅，屬於佛山地鐵。咁啊如果要行路過去咧，其實都幾遠㗎嚇，行路係11分鐘咯。咁喺呢邊咧就倫教啊。另外舊店嗰邊咧，嗰邊叫都係倫教啊。羊鴨嗰邊咧啲燒鵝仲正，不過我怕即係啱啱好翻，又好似唔係咁好，因為打包啲燒鵝翻去仲好啊。加之不過而家啲天氣咁，都係唔好打包啦。食咗個排骨飯再講。呢一種咧就屬於嗰種附近村民啊，朝頭早起身冇嘢做，去食個飯咁嗰種咯。順德人係有咁嘅習慣，朝頭早就食飯嘅。然之後呢一間咧，佢就嚟咗呢邊，好似都2-3年㗎啦嚇。唔係俾嗰種村民朝頭早瞓醒覺嚟食嗰種嘅，所以佢9點鐘開門。其實我而家等緊佢開門嘅，把火撞晒大板。原來咧都唔叫撞大板嘅，冇門釘嘅。原來呢邊咧未開工啊，我只能過翻去舊店嗰邊食啦。我喺度揸車過去12分鐘，唉，之後真係蠢啊！我仲走去嗰度，因為佢未夠鐘開工啊嘛，咁咪充個電先啦，又平平地9毫幾紙咁樣。其實我係完全唔需要等嘅，直接過去舊嗰邊食咪咯。因為有人話咧嗰邊停車唔太方便咁，既然係咁，就過嚟試下新呢邊啦。咁，唉，好似算啦嚇。所以大家嚟嘅話咧，就要醒目啲，唔好似我咁撞板啦。咁喺呢度過去揸車啊12分鐘。咁啊，大家如果嚟嘅話咧，就唔需要好似我咁揸車嘅，建議坐地鐵倫教站打車過去。我哋而家就喺度過去啦，12分鐘。呢度全部都係啲工業區嚟嘅。我又行錯路添，應該前邊可以出得到吧？好多貨車喎。我喺呢度轉右，咁樣過。因為順德嗰啲大啲嘅廠咧，好多都係集中喺倫教呢邊嘅，即係佢又冇話美的啊上市公司嗰啲咁大。咁啊，即係點解咧？我認為啊，因為佢近港口啊，港口係喺呢邊嘅倫教呢邊，咁所以就可能廠比較多啩，我估。喺路上咧見到咧，全部都係廠嚟㗎。咁啊，繼續去啦，仲有10分鐘就到㗎啦。咁其實都 OK 快嘅，呢邊停車都方便嘅。如果你話喂會唔會有觀眾
上嚟順德玩，咁你話專程為食呢個排骨飯咧就不必㗎啦。我哋經過呢條路啊，叫廣珠公路，即係顧名思義就係廣州到珠海免費嘅國道。咁如果你話，我喺珠海上嚟嘅，咁樣沿住呢條廣珠公路一路行到過嚟順德，一路行一路玩，揸住架車，咁其實又幾過癮嘅。即係唔似係高速咁樣，其實會急啲咯，同埋冇咁深入咯。你咁啱嚟到順德，揸架車嚟呢啲工業區行下，食下排骨飯咁啊，幾過癮嘅。路嘅兩邊咧，全部都係嗰啲工業區，咁有啲啊大排檔咧，工人要食飯噶嘛，佢哋夜晚黑出嚟。咁路上咧亦都係貨車會比較多，反而呢度咩咧，電雞就冇咁多啦。同埋咧，外地車牌係會幾多咁，同埋因為廠咧好多都唔係話有市政嚟抄牌啊，咁嗰時佢哋停車咧就比較自由嘅。係啦，路邊都好多停車位嘅喎。呢個賣咩？呢個賣呢啲車頭㗎。咁啊，遠處見到仲有啲樓盤，上邊呢個城軌嚟㗎，見唔見咧有嗰啲電線啦？城軌嚟㗎，係啊，咁啊去中山去珠海個咯，係啊。呢度最近嘅城軌站應該就係倫教站啦。哇，肚餓啦我都，快啲去到再講。好啦，終於咧就嚟到呢個羊鴨啊！大家睇唔到前面寫住乜嘢咧？羊鴨燒鵝，正如我先頭所講，燒鵝好食。原來龜苓膏都好，我可以試下，係嘛？清熱呢啲冇壞嘅嚇。原來就係呢度入去，有啲印象嚇。通常佢村咧都係會有呢啲入口，咁佢會認得到你嘅車牌嘅，認唔到佢掃嗰個 QR code 就得㗎啦。咁啊，繼續往前行。其實呢度應該已經係羊鴨村，唔知村唔村啊？羊鴨咁㗎啦，冇錯啦，羊鴨公園右邊寫住，都幾企理嘅。佢呢條村整到，因為之前嚟過㗎啦。有幼兒園咁樣，啲路又幾平整啊，又有燈咁樣，幾企理嘅。呢度應該仲有個市場嘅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但係都帶大家去行下。不過食咗嘢先。確實呢邊停車真係唔夠先頭工業區嗰邊方便嘅，喺始終村裏邊。仲有個廣場添，仲有好友多，不過應該就唔係嗰個好友多啦。好啦，咁啊已經到咗我哋食嘢嘅地方咧，揾個停車位先。呢邊確實停車不是那麼方便㗎。冇錯，就係面前呢一度。到餐廳啦，係咪我哋嚟得太早啦？冇乜人㗎嚇，因為其實已經過咗附近村民食飯嘅時間咧。咁而家已經係9點半啦，面前一台客嘅啫，我係第2台客而家。咁啊呢度咧茶位係1蚊嘅，咁然之後咧點心啊啲排骨啊、蒸排骨啊嗰啲咧，鳳爪嗰啲係10蚊一碟，咁然之後咧飯咧9蚊一碗咁嘅。咁你仲可以叫個燒賣10蚊一碟，我要咗鳳爪就冇要燒賣啦。咁另外咧就仲有人菜、油菜又稍微貴啲，如果人多就會好啲，15蚊。嗰1蚊位茶咧係有服務㗎，真係會有杯茶俾你㗎。嘢食嚟咗啦，卒之你都係要埋呢個乾蒸啊。咁啊10蚊9蚊，好記嘅啫。同埋可能真係未到食飯時間啦，冇乜人。同埋呢個風扇吹得嘅頭髮好亂，咪食飯先啦。不如哇好熱啊！係啊，仲有啊呢度咧，因為佢啱蒸好㗎，你又唔好話自己懶你咁去攞，
姐姐攞俾你咁樣咧，就會好好多。哇，好熱啊個飯，都係撈過嘅。咁佢現蒸嘅，佢係擺飯面蒸嘅，即係唔係飯蒸好之後咧，再擺上飯面嗰種嚟嘅。佢就唔係一齊熟嘅。嗱，睇下仲 keep 唔 keep 得住以前嘅水準啦嚇。嗰啲排骨咧係攞啲蒜頭撈過嘅，好香口啊！但係咧又唔係話目的係諗住遮住佢嗰啲蒜頭味，唔係嘅。keep 得住個水準，至少呢一個可以嚇。呢啲飯啊係蒸嘅，佢唔係煮咗筆落去嘅，咁所以咧佢會乾㗎。咁但係咧落咗啲排骨之後咧，好好味。啲排骨係攞啲麵豉醬撈過下嘅啫，我就蒜香蒜頭香味，確實無話。上次嚟嘅時候咧，可能係疫情啊，好多人啊反而。呢個排骨係週末嚟嘅，可能週末會人多啲。呢個好，呢個飯真好。接落嚟試下呢個啊，呢啲就最懷舊嘅蒸法啦。嗰啲味咧，同我哋平時出去茶樓飲嗰啲飲茶食嗰啲咧，完全唔一樣嘅喎。佢都係乾蒸嚟㗎。佢有皮，但係個皮咧唔係嗰種黃色咁嘅喎。哇！好過癮喎呢個，同埋佢哋啲肉咧又唔係嗰種好怪味道嗰啲嘅喎，亦都唔會有太多嗰啲粉嘅味嘅，黐到實嘅。佢真係做好咗擺咗喺碟度，然之後攞去蒸嘅，唔係點會黐嘅係咪？呢個都幾好。到咧就到呢個啦。呢個咧上次好似未食過嘅，係因為俾我擺耐咗少少啊，但係都唔算硬㗎啦，睇下得唔得先。呢啲如果唔得咧，其實好踩雷嘅，唔知呢個會點啊，真係唔知嘅。餐廳而家咧開始多翻啲人啦，先頭咧幾意外，我上到一個人都冇，咪有一台客，幾意外咁啊！而家咧就嗱，我後邊有人啦，我前邊有其他客人嘅。嗱，因為佢製得少啊，佢唔似係我哋平時去茶樓嗰啲咧。炸得咁腍啊！咁你話有異味啊，梗係冇嘅。但係真係唔似平時我哋飲茶食到嗰啲飽飽啊！咁啊帶大家周圍行下嚇。呢個係羊鴨燒鵝博物館啊，不過關咗門，好似喺側邊入呢陣時唔知係點㗎。行下再講啦。呢度都好多古仔㗎，叫羊鴨咧，話説係咁嘅。佢呢度咧宋朝啊，南宋嘅時候就開始建村㗎啦，即係有人喺度居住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有位官員嚟到呢度啊，咁佢咧就因為一個諧音咧，就令到呢度個名就變咗羊鴨。位官員咧，佢係姓周㗎，咁啊佢自己咧就將自己稱之為楊國將軍啦嚇。咁楊國將軍你知外省人嚟呢度嗰啲口音梗係唔同啊嘛，咁啊當地人咧就聽叫楊鴨將軍，咁咧就變咗羊鴨啦，係啊。去到南宋年間咧，咁啊呢度有位姓盧嘅先生咧，就中咗進士啊，官至太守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創立咗呢個羊鴨書院，亦都係咧順德歷史上第一間書院。如果冇記錯，應該就喺前邊嘅，因為先頭我經過。咁啊，後來咧建成咗呢個書院以後咧，咁啊再有另外一位啊張振孫就高中狀元添。順德歷史上第一個狀元就係出自呢度㗎啦，好威水㗎！呢度好多祠堂嘅，不過咧因為打仗嘅原因咧，就其實就少咗好多。呢個祠堂咧多到咧係仲多過翻去祖廟嗰邊㗎。呢度仲有一個叫明石花園嘅地方，睇下揾唔揾到先。好似喺冇錯啦，應該就係呢度入去啦。其實咧呢度遊玩咧，你又可以即係嚟你叫揸車或打車啦嚇。其實咧行都得㗎，
係啊，嗱，我而家就行緊啦，明石花園，睇下我入唔入得到去啊嚇。因為網上資料話咧，佢係要預約嘅，就應該係唔收費嘅。咁啊呢個明石花園咧，又好有來頭㗎。明石花園咧係一位姓何嘅先生何明石先生嚟創建嘅。咁啊當時12歲嘅時候咧，就去到馬來西亞經商啦。咁後來咧就翻嚟，竟然咧就係呢個變成咗順德首富啊！嗱，佢知由此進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佢呢個花園咧有1200平方米啊，仲有呢個南洋風味咖啡及茶點。其實我就想試下呢個嘅啫。嗱，其實之前我都唔知有定冇㗎，係啊。嚟到呢度睇見啊，似應該係有啦嚇，去試下先。咁同埋咧，嗱呢度中式嘅鑊片屋啦，同埋巴洛克嘅小洋樓都有嘅。我哋係飲咖啡，清心寡欲咁多日都可以飲得呢啲嘢啦。咁你話有2聲級咧，都仲有2聲，就真係2聲嘅啫嚇。咁 OK 啊，尤其天氣熱咧。有時候曬下又唔係一件壞事，好似而家咁幾涼爽。喺順德咧，姓何嘅人士係特別多㗎。我都有親戚係順德姓何嘅，咁大姓嚟㗎。呢度仲有個芒果樹添，哇！嗰啲芒果跌晒落地下添。哎呦，哇！105年嘅老芒果樹啊，呢度係。老婆嚟見到一定好高興咧，因為佢今日喺屋企瞓覺，門口喺邊？究竟我想飲嘅咖啡會揾唔揾到咧？反而隔離仲有個冰室喎，嗰個新派好多。仲有龜苓膏體驗館喺呢度嘅，睇上去唔似有咖啡室喎。呢度喺順德古宅就係咁樣㗎啦，行下先。呢邊係種地嘅。阿何先生咧，因為即係都比較富有啊，肯定係翻到嚟起大屋又要房拆㗎。咁呢度咧都係會有類似碉樓咁嘅建築物㗎。咁就據説咧仲早過開平嗰啲㗎。呢度入去，佢呢度話要買飛嘅，不過都唔使啦，係嘛？我明石花園仲要全票添啊！睇下先啦，係喎，佢呢度要寫住20蚊喎，20蚊啊！其實我想嚟飲咖啡嘅啫。呢度入去先至要買飛，因為係私人嘅，唔係政府做嘅，所以佢要買飛都講得通啊！咖啡店唔見嘅，應該係呢度數碼嘅啫喎。但我聽見有人聲嘅，同埋佢鋪到咁靚，冇辦法揾唔到有人落單。咁而且20蚊我唔入去，我寧願食多個龜苓膏好過。我對面龜苓膏嗰度睇下，呢度有個茶館，但係冇乜人，應該都係啲私人住宅做嘅。去睇龜苓膏博物館啊！咁犀利，次咧其實同老婆嚟咧都係咁嘅，佢哋即係關住門收錢。旅遊業咧，好似啲景色咧，始終都係嗰句，我認為就係唔使錢嘅先係最貴嘅。呢個可能係唔使錢，但係其他嗰啲飲食賺翻嚟㗎嘛。咁當然啦，亦都唔排除一個可能就係順德人實在太有錢，佢都唔志在做咁多旅遊業，好煩嘅咁咯。我嘅理解係咁啊嚇。咁另外咧，龜苓膏博物館係要咁樣兜過去，我都唔去啦。冇乜心情啊，因為太曬啦嚇，有啲失望。好彩咧，其實呢度離先樓食飯嗰度真係好鬼近嘅嘢，咁啊冇乜所謂啦。咁另外咧，仲有前面就係香雲山藝術館㗎，嗰度仲有雙皮奶食咯。咁我唔過去啦嚇，揾個市場行下之後就去有冷氣嘅地方，實在太熱啦。前邊咧就我之後揸車經過羊額廣場，咁呢度有啲咩？呢度有啲羊肉串啦、咖啡啦，講明咧外地人好多，係啊，好多外地人喺度，因為做工嗰啲咧，做嗰啲工廠嗰啲工人咧，本地人就好少嘅，通常咧都係外地人多嘅。我哋入去市場睇下，呢度好有多，唔係又好有多。嗰度有個市場嘅，
不過我估咧，佢應該都係會以外地菜為主嘅，唔知係咪咧？睇咗就知。呢個好又多好大喎，好鬼大間啊！而家係10點半啊，咁啊應該買餸嘅人唔會太多嘅，因為實在太熱啦。羊鴨集市係啊，而家順德咧多咗好多集市啊，就算佢唔係做到一個墟咁咧，好多好多。幾乎每一個鎮咧，佢都係想做一個出嚟㗎。前邊就見到可能今日都係一個墟。至於市場裏邊就大就大啦，企理都算企理，不過就唔算勁旺咯。同埋順德咧就唔同埋再下邊一啲地方啊，順德呢邊咧就唔會鵝肉嘅，唔係更正係唔會狗肉嘅，少之又少，少到不能再少，幾乎未見過。主要係食下燒鵝啊咁嘅啫。啲燒鵝咧就係鹹口居多嘅，即係個汁底咧就會稍微鹹啲嘅。呢度就係市場啦，都幾企理嘅喎。市場咧有啲可能會係本地人做翻老闆，不過都唔多㗎嚇，好少啫。依個日神啊，嗰個又喺屋企打麻將冇嘢做啊咁嘅咯。呢邊賣羊肉，種羊肉啊。呢邊係牛肉、豬肉咁咯，係啊。有時候咧，我哋去到下邊嗰啲地方咧，好多都係有狗賣咧。其實我哋都係唔會影佢，避開鏡頭咧，即係攞把口講翻出嚟就算啦。都幾企理嘅市場，幾企理。不過就唔算好高人氣咯，係啊。咁一眼望晒啊！咁呢邊基本上都行完啦嚇。至於燒鵝嗰啲我都唔去睇，因為費事睇咗自己心癢癢啊。都配套都幾多嘅，有好多阿姨賣菜嘅，呢啲係本地人賣嘅，唔係阿姨幾好口啊，好開朗。我翻返去攞個車嘅話，真係好熱啊！如果唔係嘅話，我會再行多啲嘅，去漁人碼頭嗰邊行下啦，係咪啲集市咯？不過咧，通常呢啲咧一搞得多咧就會分散嘅，因為賣嘢嘅人咧其實都係嗰一批嘅，咁會好分散咯，同埋佢哋會自己傾好時間，唔好撞日子嘅。咁但係時間就係得咁多啦，係咪？咁咪要競爭喎，但係客源又係咁多啦，都幾惡搞嘅。好似呢度咁啊，唔算太旺。個市場呢度咧，棟樓就起得高啊，起得好靚啊，但係人氣就真得多啦。會唔會啲人走晒入去超市購物咧？咁我經過超市行翻出去啦，不如啊，好又多。人多住嘅地方咧，就會見到呢啲嘅啦。因為佢哋夜晚先出嚟食宵夜噶嘛，係咪？你如果本地人咧，其實唔係太喜歡，你哋反而先頭嗰啲就多人食啦。係啊，呢度超市個超市咁啊係有冷氣嘅，都唔爭嗰少少啦，算多人㗎啦。呢度咪祠堂咯，盧氏大宗祠。我唔係姓盧嘅，唔入得去啦嚇。呢度嘅大姓咧姓盧啦，姓何啦。上翻架車，實在太熱啦，而家太恐怖。上車，哇唔掂，實在太熱啦嚇，都唔行啦。咁我揾個商場行下。咁去近翻北滘嗰邊有個商場，聽講唔錯，去睇下佢。後咧去食嗰個排骨飯咧，真係啱入嘅時候咧，我睇見佢冇人咧，我以為真係撞晒板啦，會唔會？咁但係咧後尾我慢慢觀察過，首先味道冇問題㗎，同以前食到嗰啲嘢一模一樣係咁好食，尤其嗰個飯真係 very good。咁人多一定要叫菜，如果唔係咧，你會覺得啲飯好硬嘅。咁再嚟，仲有就係佢有嗰啲職員啊，嗰啲姐姐啦就喺度剝緊啲蒜頭啊。咁如果你冇客嘅話，你搞咁多做乜嘢咧？貪好玩啊！同埋佢係請咗好多人嘅，眼見咧都10個8個咁。如果唔係好生意嘅，請咁多人把鬼咩係嘛？多謝香爐多謝鬼，咁其實係 OK 嘅。如果你話派人多嘅，咁咪好似我咁咯，閒日嚟咯，係真係幾好食嘅嚇。唔教呢邊咧，
冇乜大商場咯。我諗住去漁人碼頭嘅，不過漁人碼頭都係報晒嘅啫，咁不必啦嚇。不如揾個商場行下，睇下有冇啲咩啱食嘅好過咯。呢度啊真係好多廠嘅，所以咧，正如我先頭所講，嗰啲旅遊業咧，佢哋都唔係好自在嘅啫。咁尤其先頭食嗰啲排骨飯咧，其實好多都係貨翻呢啲廠裏邊啊，嗰啲老闆啊、工人啊咁樣食㗎。係啊，有幾多廠啊？一啲車停到滿嘅。我哋喺呢度轉左，好多啲小貨車啊咁樣，上邊又有嗰啲廠牌啊，即係嗰啲製造業啊，好多好多。然之後咧，匿埋咧又有一間餐廳咁啊，好有趣嘅。呢邊係我哋喺呢度出去。佢呢啲係純粹就係擺塊牌喺度求個開心啊！佢應該係驚嗰啲人咧長停啊！嗰啲人咧好賤格嘅，佢停架車喺度咧咁啊唔走噶啦，係啊，要等阿 Sir 拖車咯。咁喺內地咧，交警拖車係唔需要俾理由嚟嘅，咁除非你係合法㗎嚇。通常咁樣呢啲叫僵屍車都係唔合法㗎，係唔需要俾任何理由就拖咗，即係通知佢你去邊度攞車嘅啫。咁呢啲咧，佢純粹就係防止嗰啲人將啲僵屍車停喺度太耐，好似就咁停咗個半鐘啊，根本都唔收錢啊！佢哋都唔係求為收你錢賺錢呢啲村。話咁快咧，又嚟翻近樂松啊、北滘啊呢邊嘅啦。咁同先頭對比咧，嗰度啊廠多啦，嗬。呢邊大家見到前面有好多高樓大廈，即係嗰啲商業中心啊、寫字樓啊、新派住宅啊，就喺翻晒呢度噶啦。包括商場啊，都係嘅。咁啊，當然係美食都唔缺嘅。我哋就去行商場。一嚟到呢邊咧，啲貨車都少好多㗎，係咪？即係唔係冇有，但係同先頭嗰度比咧係少好多嘅。咁啊，會多咗啲前面嗰啲高樓大廈嗰啲咁咯，國際會展中心。好，咁我哋就終於嚟到商場啦嚇，行下順德啲商場啦，喺呢度掉頭就到啦。天氣熱都係咁噶啦，係啊，行商場噶啦，萬民商場啊，哎呦，好大下咁啊，呢度入去嘅。終於咧又嚟到商場啦，咁好大嘅呢個商場啊！佢啲餐廳主要集中喺4樓同埋1樓咯。咁我唔排除有啱嘅我會食㗎嚇，因為今朝嗰啲其實走嚟唔係太飽嘅啫。上邊睇下先。咁其實我係鍾情於樓下有一家食包嘅，不過都上去上邊睇下。
酸菜魚呢啲就肯定唔食㗎啦。咁啊呢一層啊，我而家行緊3樓就係嗰啲小童用品啦、童裝嗰啲咁咯，都幾大。哇！一上到嚟有湖南菜啊嚇，咦？係啊，湖南嗰啲炒牛肉好好食嘅，不過我而家肯定唔食得㗎。嗱，現炒㗎，其實好翻啲，我係會試嘅，啱個喉嚨仲唔係好舒服，揾日試下，不過未必係呢間啊嚇。係有個飯煲咁樣擺喺台面嘅喎，有個爐咁喎，一模一樣嘅喎。係啊，邊就西餐啦，杯子號就係順德啊、佛山，尤其係佛山啊呢邊最出名啊，好老牌西餐店嚟嘅。同埋呢邊係順德菜，基本上都係咁嘅啫噃。前面係泰國菜、牛肉火鍋，都係啲連鎖式嗰啲啦。咁啊，你話好啊，梗係好過湖南嗰啲嘅，但係其實嗰個格局係一樣嘅啫，都係呢啲連鎖式嘅，即係嗰啲味係會一樣嘅咯。嗱，呢個好食啊！呢個我好翻，我一定要試下佢。仲有蓮藕湯添。仲有啲咩啊？綠茶啦，前面仲有粵菜嘅，我諗我落1樓啦。仲有粥底火鍋，喺呢度自助餐啦。係啊，快遞哥哥急急腳咁送貨啦，都幾大嘅，真大嘅。仲有呢個係之前同個女去食完之後我就病咗嗰個咧，即係病咗唔關佢事㗎嚇，唔係因為佢嘅原因，不過就確實食完佢之後我就病咗嘅呢個烤肉店咯。落一層呢度就係賣衫嘅，咁啊肯定唔夠樓上嗰啲旺嘅，而且今日都冇咩人嚟買衫啦，係嘛？都係嚟涼冷氣嘅啫。其實我都係嘅。呢度仲有 KTV 添，眼鏡啦嚇，大啊啲商場唔算好旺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想再高檔啲咧，其實就去翻萬象城會再稍為高檔啲咯。係啊。我哋落1樓睇下，佢咧就超市。咁咧，我之後坐電梯就見到啊，佢就話呢度咧去地鐵站同埋城軌好近㗎。哇！好少咧，商場裏邊有藥房嘅，呢度都有。隔離仲有個貓咪沖涼嘅地方添，買貓都有嘅。負1樓嚟嘅，會多啲小食㗎。咁啊睇下，因為我見到有個蒸包好似唔錯啊，行下先。嗰邊就係超市添，呢個超市係勁過先樓嗰個好多㗎啦，嗰啲係社區超市嚟嘅啫。仲有得賣手機，前邊好似話仲有個瀑布好勁嘅，室內瀑布，但係聽唔見有聲㗎，去睇下先，似啲 food court 咁㗎係嘛？又有賣雪糕嘅，名創優品，呢啲係湖南菜啊，跟住18米天際沉浸式瀑布嗰度好似旺好多，人氣旺好多，過去睇下先。仲有啲大師兄咧都係呢啲嘢，呢啲我唔食啊，我寧願唔食啊，我下個人好過啦，真係㗎。我見到話有個蒸包嘅，嗰邊就係嗰個瀑布啊，仲有城際順德北站都有㗎。呢度好方便喎，呢度就係嗰個瀑布啊，瞓得咁多人坐喺度啦。呢個就係個瀑布，好多人喺度唞涼咁嘅喎，哇！真係好高喎，上到好高喎，咁樣灑落嚟嘅。呢邊咧就係一堆餐廳啦，有呢啲碟頭飯啦，又或者係煲仔飯啦，嗰度仲有越南粉添，同埋茶餐廳咯。咁都 OK 多嘅，不過因為我唔係好啱食咁解嘅。咖喱蛋包飯咁都 OK 嘅。呢個唔係拌飯啦，嗰個小米居，我之前喺社交媒體睇過佢哋嗰啲出品都好有趣，食就未食過啦，下次可以試下，好翻啲咁多就得㗎啦。仲有茶餐廳添，越南粉咁都算多人嘅喎，而家差唔多12點啦，即係我講食嘢啊嚇。
越南粉咁幾好啊嚇，個燒味添，同埋雲吞辣嘅唔食得，又或者係買呢啲蛋卷啦，深圳好多嘅呢個，我女啊睇到眼都金埋啊！上次同佢去深圳，佢睇下人哋點整，跟住個阿媽又話：你嘅識整咪好咯，可以賣咁多錢。我話呢全部係包裝嚟嘅啫，事實上證明咗佢都唔會話好火爆啊嚇！呢度啊燒鵝飯好香啊，週四特價添，仲要有雲吞麵啦，呢個係食長沙粉啦，好多湖南菜喎，點解會咁嘅咧嚇？哦，原來呢度就係地鐵站同埋呢個地鐵站，呢個唔係城軌站。哇，咁好近喎，好近喎，真係。呢個就係東平站啦。哦，我記得啦，我以前咧如果想去食雙皮奶啊，即係步行街咧，咁我就會將架車停喺呢度附近㗎。呢度附近有個停車場㗎，咁然之後咧再坐地鐵去咯。原來就係呢度，咁好方便喎。基本上行過啦，冇嘢啱我食啊嚇。嗰個蒸包唔知喺邊，揾唔到算啦。呢啲都唔食啦，我今朝先至食完排骨飯，又再食多次咁好笑咩？冇理由㗎，係咪先？就如果唔係因為自己食飽咗，又或者唔舒服個喉嚨嘅話，其實都有幾間可以揀得到㗎，同埋個頂好靚嘅，低配版嘅威尼斯人啊嘛，係影起身係幾好睇，影相嘅，仲有螺絲粉添。哇！而家天氣熱咧，呢啲餐廳就受落啊嚇，又唔係餓到不得之了。如果唔係，我真係會食個越南粉。啲越南粉你可以唔辣㗎嘛，同埋都幾清淡㗎嘛，可以。算啦嚇，越南粉。我仲有啊，城際站啊，順德北站啊，就喺呢度㗎啦，超方便喎。鬼多湖南菜啊，同埋呢度個老細係湖南人嘅，有一間啊，跟住啊對面啊又一間啊，辣椒炒肉咁啊。咁好啦，我都係時候翻去啦。其實點解今日過嚟咧？因為大家都知道啦，我以前啲影片成日都係大灣區周圍行，開住部車咁嘅。咩？但係因為之前咧自己唔舒服啊，咁啊有幾次揸車覺得自己哇，反而點解慢咗咁多嘅咧？咁有時候即係熟嗰啲路咧，都好似個路突然間轉唔到咁。我今日咧揸車出嚟，即係一來又熟習下，二來睇下仲得唔得啊？會唔會喪失咗呢種技能咁？但係至少證實係冇問題㗎啦嚇，因為包括一路開住就同大家傾偈啊，都係做得到嘅。咁應該都已經好得七七八八嘅，同埋再食個排骨飯。先頭嗰啲餐廳其實有幾間我真心想試㗎嚇，講真嘅。不過就始終爭少少就好，爭少少就好，都幾反覆咁就，都係唔好住啦，好多兩日先啦。咁同埋咧，先頭其實一路上咧都同啲同學傾緊偈，因為佢哋咧過幾日就會上廣州遊玩嘅。我整個行程已經安排好晒㗎啦。咁花都即係花園啦，有同學佢就會坐高鐵落嚟嘅。咁東莞嗰個又係坐城軌落嚟嘅。不過咧啱先呢度都有城軌嘅，但係咪到要去東莞嗰個其實好方便嘅。咁佢哋會集中喺廣州南站約埋我。咁啊，我啊帶晒呢兩個同學去佢哋住嘅酒店，咁啊就 book 咗喺太古倉嗰邊嘅亞朵嘅，應該係嚇，咁都幾好啊！咁同埋咧，原來呢度啊係有雅思閣嘅，即係我哋而家呢個酒店呢個商場呢度啊，咁就係好方便啦！大家有機會翻嚟呢邊遊玩，可以嘗試選擇住喺呢度。咁啊，商場嗰啲雖然唔係好勁，好似太古匯萬象匯咁勁，咁但係都 OK 嘅，行得下家庭樂啊都可以。咁又或者住雅思閣咯，幾好啊！我住過，因為之前去東莞咧就係呢個同學聚會，因為都係住雅思閣，幾好幾舒服㗎嚇。咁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我都翻去啦嚇。呢度就係地鐵站東平站。城軌站叫順德北站，下集見，拜拜。